哇！大家好。你提醒我，提醒我要咁啊！開心喺屋企搭車過埋翻到1個鐘嘅，跟住仲撞到啲朋友，佢今日 Jackie， 你陣間唔使講普通話嘅，你講廣東話，你講廣東話我哋好明。唔得㗎，好多朋友嚟啦，由世界各地飛過嚟㗎，有啲嚇日本啦，日本唔識聽廣東話嘅，我驚你啦，講下講得太流暢嘅時候咧，會講粗口㗎。類似你會唔會講？好了，我們都是中國人，我們你要不要喝一口水？他們走了。哦，好。我拿着每一次來見我的時候，都有一些貼心小禮物。